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煙仔又要戒掉，粗口又要戒掉，打牌又要戒掉，出貓又要戒掉，天天又要戒掉，咁鬼悶㗎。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傻呢？點解要熟齡呢一個嘅 project 咧？咁就即係幾搞笑嘅。嗰隻歌嘅過程其實係好好玩嘅。我記得錄音嘅時候咧，我就一邊耳仔咧就戴住個耳筒啦，咁不停咁喺度唱咗好多次，就聽緊個鋼琴嘅主音個音樂，不停咁喺度唱咗好多次。耳筒嘅另外一邊你就攝咗另外一個耳筒落去咧，不停咁喺度唱咗好多次。跟住咧就一隻眼咧就望住要彈嗰個音啦，不停咁喺度唱咗好多次。咁另外一隻眼咧就望住我要唱嗰個字喎。所以其實嗰隻歌唱到已經我哋自己就唔多識笑㗎啦，其實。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穿美話太少，短裙又要換，低胸又要換，啱前又要同黑呢就被不獲，唉，咁鬼悶㗎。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傻呢？我本身咧就同呢個吳淑玲都幾熟嘅。點解會有一個 idea 寫隻咁嘅歌咧？咁當中我哋聽埋好多唔同嘅埋怨啦，一啲好多對教會不滿嘅聲音啦。當你用一個幽默角度去睇翻嘅時候，呢發覺原來自己喂我係咁樣嘅。所以我喺度諗有啲咩有創意嘅方法可以講呢個嘅信息。嗰個嘅來源咧，源自我哋睇過 YouTube 嘅一個 video。有一班嘅芬蘭嘅藝術家咧，收集咗好多嗰啲人對於佢哋生活當中嘅好多嘅 complaint 好多嘅不滿啦，然之後咧創作咗一隻好大嘅一個嘅 choral piece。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放工又冇教程，剛剛只進一個廳，仍然會牧師講到有今日，先返台上瞓着先餐廳冷食到暈，咁鬼悶㗎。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傻呢？剪片方面都好困難嘅，因為其實嚟去我哋都係得嗰幾個鏡頭咁，我就對住咁有限嘅鏡頭，咁隻歌又咁長，咁點樣可以剪到佢有啲得意嘅嘢出嚟咧？咁所以要用好多唔同嘅視覺效果嚟去配搭嗰個嘅鏡頭，咁所以你見到個片裏邊嘅時候，有時又黑咗啦，有時有幾個頭啦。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睇經文就瞓着想讀就要彈穿出面流淚頭，一啲能運動始終仍要繼續花心放光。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傻呢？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嗰啲弟兄姊妹只懂搞小圈子，一啲唔願去談心中最真感受，只懂説笑嘻哈，關心全部欠奉，咁失敗㗎。其實我諗呢一代嘅人，我哋面對一個好大嘅危機，就係、我哋嗰個嘅屬靈生命嘅根基其實係好淺。而家青少年嗰個嘅即食麵文化，樣嘢都係要快啦，要即刻得到啦。咁但係屬靈嘅操練其實全部都唔係一啲好快會有效果嘅嘢嚟嘅。我哋比起上一代嘅人，我哋花少咗好多時間落去祈禱，落去靈修，落去讀經。而家年青人去翻崇拜、翻主嘅崇拜嗰個心態。當喺教會裏邊，我哋好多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唔願意去真係紮實嘅去下苦功喺嗰個嘅屬靈生命根基上面嘅時候咧，喺教會裏邊於是就會出現好多嘅問題，弟兄姊妹之間嘅唔合一，生活嘅唔聖潔，引起嘅紛爭，好多嘅投訴。習慣咗每一個禮拜日你就會翻崇拜，咁但係你就忘記咗背後點解你會翻崇拜咧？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傻呢？其實呢啲好多嘢都係源自我哋本身個人嘅屬靈生命，我哋到底有幾願意喺禱告上面下功夫，喺讀經上面下功夫，喺敬拜上面下功夫，喺靈修上面下功夫。
你讀經你靈修係咪嗰日你比較精神？你嗰晚做完晒你嘅功課啦，你放工咁啱 MSN 有冇人同你一齊傾偈啦？咁你好，你有精神，咁我又記得我要去靈修，咁我就去靈修。好多人佢帶住一個好似消費者嘅心態去翻教會嘅時候咧，咁好自然你就會有好多 complain 嘅。你翻到崇拜嘅時候，你好似係要去攞啲嘢，你好似係要去得到一啲嘅嘢。牧師講到底講得好唔好咧？你如果自己都唔肯下功夫落去喺靈裏面扎根嘅時候，你點樣去 expect 你翻到崇拜裏邊你會攞到啲嘢？會唔會令到我有得着咧？你可能根本上就唔 expect 你自己去用苦功，而你只係求你每個禮拜翻到崇拜，而你就係得到嗰啲咁嘅嘢，而你得唔到你就埋怨啦。又或者我翻崇拜嘅時候，詩班有冇走音咧？呢一個唔係基督徒應該有屬靈長進嗰個態度咯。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知道無聊責罵，牧師應該每星期準時同人一教會不像唔夠像則請你快炒人嚇死人啊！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熟練？咁我哋好多時都忽略咗，其實神設立教牧嘅人員喺教會裏邊，其實係一個有唔同嘅地位嘅，佢哋嘅職分係唔同嘅，而神賦予佢哋有屬靈嘅權柄，唔係單只係喺度即係取悅啲信徒，而係有權柄去責備同有權柄去教導信徒嘅。神俾個權柄牧師去牧養佢嘅羊，咁但係佢唔係要嚟服侍你嘅咯，佢係唔係俾你去指使，亦都唔係俾你去即係指指點點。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搶住個崗位但經驗又唔夠，淨係識得行同埋企，叫起手牙就會行。去揾啲有心人去餐廳逐個訓話，要兩手自己本份，咪先至搞新嘢。嚇死人啦！嚇死人啦！返教會10年依然似一個過路人。問你點解要咁熟練？喂，等陣先。點啊？人人求要更愛上帝，其實點解呢？其實點解呢？講咗咁多衰嘢，好似冇講過點解自己冇負基督徒嘅責任。多啲同弟兄們真心誠實對話，檢討言行舉止，咪影響教會增長。專心向住禱告，靠主不停地跟進，你緊守住舌頭，咪喐啲就去批評。唉，咁失敗㗎。返教會10年都唔願去真意對待人，問你咁點算係屬靈？咁點算啊？咁點算啊？返到教會時應學會真意愛別人，話你聽，今之後